話說啱啱家居裝修博覽展完咗之後呢，同朋友傾開偈出嚟行街嘅時候，都講起屋企其實裝修應該點搞。今日有時間，咁我一於呢就決定去揾下啲資料，拍個 vlog 記錄一下啦。之後我哋就做咗啲功課，咁梗係問下啲專業人士嘅意見啦。於是呢，我哋就打俾佢問下。哇！我呢有個朋友呢，有個500尺左右嘅單位想裝修喎。我想問下呢，有冇話最常見嘅全屋裝修預算範圍大約係幾多度啊？裝修嘅問題咧係豐儉由人嘅啫。係。咁如果全包嚟計咧，通常咧如果係包埋晒家私基本嘢，就大概你預1000蚊一尺。咁上下就包埋晒全屋家私㗎啦。咁咧就譬如你講係500尺嘅話咧，你就預50萬。咁咧就係全包㗎啦。咁呢個全包嗰個意義咧就係話水電煤全身做過晒。咁啊，裏邊嗰啲油漆全部做過晒。咁啊，家私咧係全部咧係全新嘅，根據你嘅設計嘅意念或者一個指示咧去做過晒噶啦。OK。呢個咧就係啦，咁咧就如果咧你想平啲嘅，咁咧就要睇下你想做少啲乜嘢啦，因為咧1000蚊一尺咧，呢個係一個平均數嚟嘅。係啦，咁如果即係話啱所講嘅豐儉由人嘅意思咧，話譬如話你想要好特色嘅設計。要一個設計師跟住尾行嘅，要有一啲好特別嘅設計嘅家私嘅設計，同埋一啲好譬如話要想一個唔同嘅組合，唔同嘅要配好多種色嘅，要揀嘅，要改設計嘅，咁咧就會可能會相對咧，就嗰個價錢個設計費或者個裝修費整體咧，會大概係1200蚊、1300蚊咁上下啦。係咯。咁如果譬如話我啱啱所講啦，如果你一層樓嘅狀態咧係比較新嘅，唔需要換窗啊，唔需要換其他出邊嗰啲水喉啊，嗰啲新嘅全新出嚟，即係譬如咧係水標房入去屋嗰段喉咧，如果太舊咧，都會建議換埋嘅。係啦，如果唔係太舊咧，可以無需要換。同埋鋁窗一樣啦。如果你係一個比較新啲嘅，譬如話10年內嘅樓咧，未必需要換鋁窗嘅話咧，我哋可以即係唔需要計呢部分。係啦，如果你嘅層樓係太過超過20年或者30年嘅咧，做出一個全包裝修咧，都會建議換埋嘅。咁我想問下咧，一般呢啲工程咧，其實係要逐樣報價，定還是係有 package 咁樣㗎？逐筆計咯。師傅嗱，譬如話所謂逐筆咧，嗰個意思就話水喉，我哋水電力就水電啦，我哋通常都叫水電。你通常一般咧如果又係睇你嗰個屋企喎，即係個新屋個狀態係點樣咯。如果新樓啊，或者未必需要全部啲電線啊、嗰啲水喉會換晒咧，咁我哋 ignore 即係唔需要計呢度咯。明唔明意思啊？如果你我都係要換翻晒啊，因為可能係因為發生漏水嘅情況，咁嗰啲水喉咧你一定要重新處理過。咁啊防水啊嗰啲咧，廁所嗰啲防水一定要重新處理過。咁嗰樣咧就會逐樣報啦。明白。係啦。咁我想問下咧，個俾錢方式係點樣㗎？到時候係如果係嗱，咁我解釋一次嗱，因為通常俾錢方式咧，規劃之前咧，即係譬如我哋 book 期之前咧，我哋會攞一個，即係如果遠期嘅話咧，我要 book 期咧，我哋就會攞一個細訂嘅，就10%。我哋就推薦嗰個裝修個範圍，我哋傾咗之後咧，就10%就細訂，就遠期報價、遠期嘅訂 book 個期同埋師傅嘅。咁因為咧啲期我哋自己本身啲期咧都係好密嘅。咁如果我哋唔 book 嘅話咧，我哋可能即係會俾第二個位客人咧，我哋都會入去一路排住順序做噶啦。咁如果話即係差唔多係一個月之內嘅開工期之前，即係within一個月之內咧，我哋都會收一個30%咧，就係落實晒所有嘅嘢嘅，包括出圖啦、度尺啦，就度尺會稍後嘅。出圖即係個傾啊，或者係我哋做準備功夫咧，係準備一個月內開工嘅話咧，我哋都係會收一個30%嘅訂嘅。咁然後咧，咁我哋都會分階段收錢嘅。咁呢個係對於雙方都有一個保障嘅。係啦。咁點解保障咧？因為咧，好多時坊間咧有一啲情況咧，就話一入場就收咗50%。咁對於個客人嚟講咧係唔夠太大保障嘅。係啦。咁而我哋嘅做法咧就係話咧，我哋係收咗30%之後咧，我哋係做完水同埋電咧係一期嘅訂金，就係20%。咁如果係做完我哋叫泥水啊，或者嗰啲瓷磚啊、防水啊嗰啲做完咧，
係再20%。嗯。咁啊係啦，咁啊做完其他油漆啊嗰啲咧，都會收翻另外10%或者20%嘅，視乎嗰個大數係點樣嘅。咁咧點樣去保障咧？譬如我哋對於客人嘅保障就話，客人可以收咗貨冇問題啦，佢先至俾下一期訂金，我哋再進入下一個階段。明白。咁對於公司嘅保障就係話咧，如果我哋做完一個階段之後咧，客人遲都唔俾錢喎，或者客人自己本身有經濟財力有問題喎，咁因為我哋自己本身咧都要保障翻我哋自己啲師傅同埋供應商嗰個權益嘅，所以我哋都會停㗎啦。咁我哋都會係喺呢個階段咧，我哋都會講清楚嘅。咁我想問下咧，有冇額外嘅其他收費啊？例如即係有搬運費啊，又或者係工程延誤啊，又或者係有一啲嘅更改嘅設計費咁樣。嗱，嗰啲係會先前聲明咗先至會收嘅啫。喺我哋嚟講咧，我哋就出咗個價之後咧，嗰個就係一個司令㗎啦，即係封頂㗎啦。我哋唔會特別為一啲某啲項目咧係加人錢嘅。呢個冇需要嘅，係啦，除非客人自己本身需要額外加啲設施，額外改動一啲變動，因為咧一改動嘅嘢嘅意義咧就係話，因為工程咧係按 process 咁，即係一個程序咁行嘅，去到某個階段咧就好難去翻轉頭嘅，所以咧我哋要做呢樣嘢咧，我哋都會開一個WhatsApp group 咁咧就去inform埋客人啊、客人嘅屋企人啊、我哋啲師傅啊、我哋啲跟單嘅啲員工啊咁樣。大家去咗做一個溝通嘅，咁喺個溝通嘅過程一有唔妥，一有唔掂咧，大家都會提出嘅，咁或者喺個 WhatsApp group 裏邊咧，係有啲咩個家私設計啊、電器嘅尺寸啊、擺位啊、變動嘅情況啊，我哋都會喺個 WhatsApp group 度咧係做一個記錄同埋做一個去 discuss 嘅，即係討論嘅。咁嗰個 final 咧都會做一個記錄嘅，所以大家都好保障嘅。咁我想問下咧，到時會唔會提供效果圖或者係施工圖紙啊？同埋有冇需要另外收費㗎？嗰個包埋㗎啦，已經，除非客人有特別嘅設計要求啦。譬如話係好多特色嘅，我哋冇跟開嘅，咁樣我哋要另外揾個設計師去跟嘅咧，咁呢個又會另外收費啦。呢個就唔係我哋收啦，呢個係設計師收啦。同埋想問下咧，咁工程期間會唔會有人跟進啊？同埋點樣匯報嗰個進度？我哋都會喺個 WhatsApp group 咧會有個進度嗰個相啊，同埋嗰啲叫做完成咗某啲嘢咧，我哋都會上翻去個 group 度通知聲啲客人嘅。咁客人都會即係就算佢唔上去咧。都即係唔上個單位咧，都會知道個進度去到邊度。咁我哋都有人去跟進每一個階段，譬如水電係水電嗰班師傅，泥水有泥水嗰班師傅咁樣嘅。我哋都有啲 project manager 咧去跟進啦，去影相啦，去上 group 啦，或者報告啦，或者對回答翻客人嘅問題啦，或者有時有啲機會咧係收下貨啊咁樣咯。所以頭先所講咧都好重要嘅咁樣咯。明白。咁另外我想問下咧，如果係自己買磚嗰啲咧，你哋會唔會幫手安裝埋㗎？你係唔係自己買磚咧？我哋都要安裝㗎啦，因為呢個係屬於泥水嘅工序嚟嘅。係啦，泥水嘅工序就係包括埋咧防水、泥水批盪同埋一個鋪瓷磚嘅。呢個就包晒㗎啦。咁如果你話需要去我哋一啲相熟嘅瓷磚鋪咧，咁你就可以喺度揀，然之後咧，我哋就會俾嗰個單位某一部分嘅尺寸俾佢配啦。咁如果你話去其他嘅瓷磚鋪或者去大陸去買嘅話咧，我哋會俾定個尺寸你去同人傾咯。係啦，咁過程裏邊咧，如果有問題啊、交貨日期啊、需要知道啲咩個過程啊，我哋都係有人諮詢嘅，包括我自己。OK， 仲有想問下你啦，工程期間咧有冇保養期㗎？即係譬如有啲，譬如裝修完之後有啲工程完咗之後咧，我哋1年內咧係包維修、包執、包收，係啦，包括任何所有個工程裏邊嘅範圍。咁好好喎。係啦，我講埋嗰個工程期啦。咁如果你哋係嗰個係500尺單位嚟講咧，我哋一般正常平均嚟講咧，我哋都係3個月至4個月度咧就會完工嘅。不過呢個3個月至4個月完工呢個配合咧，就一定要客人咧就好即係好配合啦。咁因為包括咧，即
即係唔可以翻轉頭啦。設計之前要提早處理晒啦。咁我哋譬如講緊咩叫配合咧？例如我哋嗰啲水喉嗰個位置啦，邊度出水喉啦，邊度係一個洗手盆位啦，邊度係洗衣機位啦，邊度係一啲企缸或者浴缸嘅一啲水喉位啦。呢個我哋又要事先一定要有一個默契。既然講到咁，一於想去揾 Raymond 睇下究竟係咩情況啦。想幫自己屋企裝修得更加安心，記得訂閱 channel，仲可以留言發問，我哋會喺 Q&A 嘅環節幫大家解答。